咁啱啱講咗好多個即係文明啦。其實近年都有發現到，仲有一個文明叫蘇美爾文明，係人類現今發現到最古老嘅文明嚟嘅。即係喺歷史學家嚟講，佢揾到最深都係得佢暫時㗎啦，冇㗎啦，冇咁遠㗎啦，冇咁遠。可能有更遠嘅，但係仲未發掘得到咯。係咯，即係以現今科學揾到最遠就係呢個蘇美爾。可能佢唔係，可能佢仲係藏於心底，咁你未刮到佢出嚟嘛？躲於衣櫃裏，佢哋咧原來畫到嗰個咧係一個石碑嚟嘅，又係 database，哇！真係好似 database， 真係好似 database， 真㗎啦！今次係佢嗰個石柱咧，佢哋用一種叫楔形文字，木字邊加個契字嗰個楔。木字邊個契？好，你繼續。係啦，唔識。咁而呢種文字好特別嘅喎，即係我哋平時寫嘅文字咪就係平面㗎嘛，左右上下咁樣嘅啫。有字唔係平面嘅。佢唔係平面㗎，佢係有深度嘅。連深度都係有深字，都計。即係我刻幾大力，我刻錯咗就唔同咗意思㗎。咁我哋寫錯字都係唔同意思。咁你啊？咁字就咁樣係喎。咁咧佢係講到咧呢個係一個列表嚟嘅，就係講佢哋國王在位嘅一個列表。係啦，就原來邊個古代 Excel 係古代 Excel， 由遠到而家咁樣列晒出嚟嘅。咁最遠嗰啲咧就係講緊嗰啲國王咧在位係已經寫到明㗎啦，係從天而降嘅。一開始已經講到明，係從天而降。呢個神去安排落嚟嘅。咁而佢哋在位嘅時間呢，係28萬幾年嘅，係啦，20幾萬年，即係嗰個人統治咗28萬年。28萬年咯，哇！好黐線，佢在位咗28萬年。即係我認知嘅嗰啲歷史都係170幾年、100年。已經寫到咁啦，啲人話心諗咪鳩噏㗎。係咯，鳩噏。我寫我都話我100萬年咁啦，係咪？咁中間又講到大洪水呢個事件啦。唔係講緊聖經嗰個，唔係啊，喺佢嗰度寫咗話有大洪水，有機會係同一個咯，我覺得係啦。哇！咁所以佢去到大洪水之後咧，唔知突然之間咧嗰啲在位嘅年數咧就越嚟越短啦。唔知係咪佢哋壽命減少咗定係點樣？咁但係去到後邊咧，佢哋揾得最近可以引證到嘅一個人物啊，叫吉爾加美什啊。吉爾加美什好出名喎，呢個好出名喎，呢個。咁但係我就唔詳細多講啦。但係佢哋係現代嘅考古學家係引證到有呢個人，同時喺呢個表又揾到喎。跟住咧兩邊去印證翻佢哋在位嘅年間咧，後邊慢慢嘅嘢咧，全部都可以印證到嘅。印證嘅意思即係佢哋係真有時即係可能有啲考古文物係啦，或者嗰個年期啦、個時代啦，全部對得上嘅，甚至對同下一個文明嘅嘢係可以無縫接軌嘅。即係好似朝代變更，我哋都即係我哋有咩秦漢相爭，我哋可以有歷史追得翻。咁但係只係講緊，因為我推到吉爾加美什係真，所以佢上面嗰啲嘢都係真。有機會係真咯。哇，好犀利！係啦，咁只要佢唔係人咯，係啦，因為我哋係用人嘅壽命，用人嘅社會歷史去睇人嘅嗰個朝代係應該幾百年啫嘛。咁但係如果佢唔係人嘅話，咁成套理論就完全係另外一樣嘢。同埋啊，唔好講話係咪人先啦。之前嗰啲吉爾加美什在位都130年啦，講佢呢個名都唔似係人啊，唔係佢唔似係佬啊嘛，外國人都唔得啊，唔係3隻字就唔係黐線啊，咁獨裁啊你個人。有佢姓乜啦？吉爾係嘛？咁所以其實都已經130年啦。佢講佢在位啫，唔係講佢成條命喎。因為其實喺傳說入邊同埋一個塊石板度咧，都有講過佢係半人半神。其實嗱呢方面都可以印證翻，呢個列表好似有啲料到喎，OK 啊 fit 地啊。咁原來咧喺個有其他嘅碑文啊，又係個 database 收地啊，真係 database 有好多唔同嘅石板喺博物館而家都仲流傳緊，即係保存得好好咁樣去展覽出嚟啦。佢哋係講咧，原本佢哋係冇文字嘅，成個呢個文明係冇文字，係突一聲，唔係慢慢發展嗰啲嘢。係一下就有文字啦，有語言啦，有佢嘅文化啦，有佢嘅科學啦，甚至連醫療一次過突然間出現晒。真正嘅 database 咪插住 USB。係咯，就好有呢個概念，就係咁啲資料落嚟就。咁你啱啱講醫療去到一個咩程度咧？佢哋係有形容過，佢哋嗰陣時啊做眼嘅手術，即係形容佢哋佢哋可以做 laser 啦，已經係啦，可以做 laser，即係一個原本有陰影嘅眼睛都可以令佢重見光明。即係白內障手術咯，咁所以就令到佢重見光明，已經有形容到呢件事㗎啦。即係用 laser 射佢就重見光明。我唔知係咪用 laser，我唔在場啊。你冇逼我啦。咁其實係天文學啊、水利工程啊，可能究竟嗰啲水道點樣去引啊、河流啊點樣去引水嗰啲，類似咁樣，甚至連青銅器嘅鑄造咧嗰陣時都有。因為你要有水利工程，你係
先形成到一個城邦、一個城市、一個村落可以生活得到。你要耕作水，有啲淡水灌溉，要去餵畜牧，佢全部之後先有文明，之後有社會有呢啲規劃整咗出嚟，係。咁但係佢哋同時間噗咁一次會出現嗰啲嘢。係唔係慢慢發展嘅？你個仆嘅意思真係好拍隻手指就起好晒咁喎！突然之間係啲嘢一次過俾晒佢咯，咁都要時間起嘅。我估啊，唔出奇。好似以前嗰啲，而家咧我哋用 3D printing 係咯，可能佢以前係用隻飛碟喺度。唔係你咁講咧 feel 到咧，我哋而家好似好落後咁。可能以前已經真係撳嗰隻就咁樣就出晒嚟嘅咯。冇嗱，呢度抄開少少，唔好講笑啦。以前秦始皇啊，鑄劍上面嗰啲圖層啊，我哋到而家都分析唔到啦。係好多嘢都做唔落口。其實我哋好多嘢都做唔翻以前嘅嘢。其實啱啱除咗呢啲，啱啱講咗好大堆嘅嘢啦。佢哋咧入邊咧又係同一樣嘢，又係天文學。佢哋嗰啲泥板上面又係講到，我哋嘅行星係點樣排列啦，成個結構啦，星系、銀河系究竟點樣去構造啦，即係究竟我哋啲行星係點樣分佈啦、比例啦，甚至佢嘅顏色咧，全部都喺個碑度形容。即係大家咁多個種族形容嗰樣嘢都同一件事，啲數據一樣㗎嘛。係，都係形容到原來嗰陣時水星係藍色㗎喎，但係都係現今科學家去到近年先發現嘅啫。同埋咧，佢啱啱講嘅曆法咧。其實好神奇嘅，即係我哋而家用一年一年去計㗎嘛，我哋最大就年㗎啦，咁啊10年8年咁啦，係一年啦。咁但係佢哋咧蘇美爾文明入邊咧有一個叫一沙 SAR 係一沙就係講緊其實係3600年嘅一個循環。佢哋係講緊咧，原來我哋除咗呢幾個行星啦，成個太陽系入邊計埋太陽系有12粒星體嘅，而我哋而家仲未揾到最後一粒星體叫尼比魯星球。尼比魯星球就係嗰啲蘇美爾文明嘅母星啊，佢哋就喺嗰度嚟。而尼比魯星圍住太陽轉一個圈就係3600年啦，就一個沙啦，就係一個沙。哇，3600年咁對比以前你頭先講咩28萬年先一個王朝，咁好合理喎，好似。係啦，你喺嗰個星球入邊嘅3000幾年，同即係佢幾十萬年啦，可能係同地球嘅計算係有唔同嘅，即係我哋而家個概念就好似好遠咁啫，但係可能佢哋嗰陣時嘅科技係講緊我搭一光年嘅嘢係唔係好，即係個概念上係唔可能有傳送陣係啦呢類型嘅嘢。咁其實啱啱嗰啲嘅碑文上面咧講佢28萬年咧，其實佢哋都係用沙呢個單位去做。即係幾多沙，所以就推翻28萬年。係啦，咁樣乘翻3600出嚟嘅。咁而佢哋個名咧就叫Anunnaki 咁嘅啫，係啦。邊個名叫 Anunnaki 啊？蘇美爾文明嘅嗰啲人族民，蘇美爾即係落嚟嘅人就叫 Anunnaki，即係外星人啊，對佢哋，即係外星人叫 Anunnaki 啦。係啦，Anunnaki。咁而佢哋又係唔知點解喎，又係有一對兄妹落嚟嘅，又係話嗰對兄妹咧蛇同魚咁嘅形態，有即係閃。哇！已經又有2個唔同地方，唔3個4個啦，即係埃及未有噶嘛？唔係因為佢沙漠可能冇水咧，啲魚人去咯。你又知以前埃及冇水，咁啱啱講啊，好多唔同嘅文明都係講外國啊，喺其他地方啊，咩非洲啊、南美啊，即係翻嚟東方未啦？係咪東方啦？以前做嘅都有神，即係我哋叫做神話故事記載嘛。有我哋皇帝啦，跟住有女媧，有伏羲去搣我哋出嚟噶嘛？土造人，你搣下出晒嚟。咁其實佢哋嘅形象又係蛇身，女媧伏羲咯，係嘅咩？係啊。你淨係聽西方嘢，唔聽中方嘢。我有聽，不過冇研究啫。今日你淨係研究西方嘢，唔研究中方嘢。咁佢哋個形態都係啱啱咁樣，就係其實又係有啲似魚人，總之又係有蛇尾啦、人身咁樣啦。而佢哋去到我哋中華文化呢一個嘅領土範圍當中咧，即係個神話入邊都係講佢教佢哋每個人嘅文明啦，教佢哋火啦，點樣去種植啦，即係可能桑樹嘅種植啊，點樣耕田，甚至連醫學咧都係佢哋去即係傳遞俾人而家先有咁嘅生活咯。咁同時咧，有額外一個資訊好得意嘅。佢哋咧，即係我哋講咪話女媧伏羲咧，就係其實喺個天度坐住龍咁樣飛落嚟嘅。咁其實原來咧，啱啱喺呢個嘅 Anunnaki 啦，咁仲有呢個非洲嘅部落啦，其實都嗰啲壁畫上面咧，都係有寫到好似一條長條形嘅船，好似龍咁嘅嘢，就降喺個天度降落咗地球，咁樣就落咗地球。有幾個原因啊？譬如有2個原因，我覺得總括而言咧，第一就係以前嘅板塊
係講過係唔係而家咁樣嘅世界地圖嚟㗎嘛？可能係即係啲地殼運動係令到變成而家我哋認知嘅世界地圖。佢哋可能係一住嘢嚟㗎嘛。原本第一個原因就係有機會佢哋以前係一嚿肉餅，所以好撚近嘅啲地方。咁我有一個地方降落咗喺呢度教晒你所有嘢。佢當個地殼運動啦，有歷史有文明啦，啲人開始四處遷徙嘅時候。教咗佢哋嘢，識得喺唔同地方去耕作，去構建一個城邦，有個社會可以生活得到發展嗰啲文明啦。咁咪就係由中間第一下嘅嗰啲祖先帶住呢啲知識一路傳落下一代，所以呢啲神話呢啲石碑咪有機會係因為喺同一個地方散出去咯。呢個係第一個可能性啦。第二個可能性就係女媧同伏羲咧，其實如果係中華文化神話入邊記載，未必係 exactly 指一個人物，因為係有女媧族同埋伏羲族嘅，佢係一個族人嚟，一個族群嚟嘅。發展落去之後，周杰倫咁即係啦，即係可能有啲女媧其實佢係喺佢自己嗰個天狼星嗰度，其實佢係賣餅啊賣成嘅，即係有機會係咁樣啦。咁啊接受到國家級嘅任務啦，咁啊可能係成族同樣身形嘅人，即係同樣同個種族同一個物種嘅人嚟到地球。然之後去唔同嘅地方傳授呢啲嘢，即係我覺得係有呢兩種可能性，導致世界各地都會有同一種嘅講法、同一種嘅記載、同一種嘅傳說。即係每個地方我派兩個去，每個地方派兩個去。所以你唔會分到叫阿 A 同阿 B 咁樣，都係叫周杰倫咁樣。因為佢哋淨係見到兩個啫嘛。係啦，但係其實我自己 buy 第二個講法多啲嘅，因為我去啱啱講翻即係埃及金字塔呢樣嘢咧，因為其實去到而家嗰個嘅正個方位啊。其實都係對正東南西北嘅。如果真係講到可能啱啱地殼移動嘅話，咁其實到而家係咪真係會仲係咁正宗咧？對得住咧？即係我自己啱啱就會有呢個諗法。所以贊成啊！好勁。同埋我認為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喺東方西方呢一個層面上面咧，喺東方咧，我哋係認為神係咩咧？就係其中一個等級嘅靈魂咯，係維度上面其中一個等級嘅靈魂。維度呢個字有聽過，係啊，係啦，即係大家好似我哋上集咁樣講，鬼啦、靈體啦，其實佢只係一個虛體，靈魂係一粒光啫嘛。你明唔明我意思啊？佢一粒光，咁佢有分有能力、有法力、有高科技嘅靈性越嚟越高、維度高嘅，咁佢咪就係神咯。因為佢攞我哋人係攞咗我哋人嚟做中間點，個 standard 係攞人嘅能力去做中間點，去分別神啊、鬼啊、精啊、妖啊，去分呢樣嘢啊嘛。咁啊有機會佢哋其實佢哋只係一個光點啊。外星人有好多其實只係一個光點，一個光圈就已經係一個生命咯。係可能係有呢樣嘢，即係你可以幻想好似《西遊記》咁，阿孫悟空要救佢師傅啦，咁哇我唔夠抽，上去天庭斑馬先，咁之後咧咪畫個圈，然之後咧咁自己就入定，之後就咁啊有粒光飆飛咗上去天庭啊嘛，咁佢咪就係嗰粒光咯，個靈魂咪就係嗰粒光咯，但係佢已經係一個生命嚟㗎啦。咁如果你幻想，如果你咁幻想嘅話，孫悟空變咗粒光，咁上咗去天庭啦，喺南天門入咗去啦。入咗去之後，咁其實喺天庭上面，其實所有都係光點嚟㗎。即係我哋人睇到係光點啦，佢哋自己睇到係咩形態？佢哋講維度嘅睇到啦，係。因為其實你講到維度呢樣嘢咧，我嚟緊都會想講嘅，就係因為我哋會講到咧仙女星人啊嗰啲係唔同嘅維度過嚟㗎嘛，都係會話原來佢哋我哋係有11個維度，即係而家觀察到，即係外星人觀察到有11個維度，而人類咧即係第3個維度，即係 3D。咁咧其實即係天女星人係8至11咁樣噶啦，佢哋已經係最高嗰幾個維度啦。咁而原來我哋脫離咗 3D 咧，我哋如果進化到第4個維度咧，就已經開始用意念同埋呢個思考咧去進行溝通，甚至已經去到第5個維度咧，我哋已經可以脫離肉身啦。其實啱啱就 match 翻佢講。即係一粒西遊記，咁樣變咗粒光點。其實佢需要嘅時候咧，就可以呈現翻物質即係佢有得揀，我有得落，但係上就要可能其他方法啦。即係佢想落嚟嘅時候，咪呈現翻俾你睇咯。即係佢可以揀點樣呈現咯。即係其實咪就係講緊呢一個佛同菩薩入邊嘅千變萬化身啫嘛。係咪同一？其實歸翻咪就係呢一句啫嘛。只要你夠高維度，我就可以千變萬化身。咁同埋其實啱講起佛陀啱啦，因為其實你會發現咧，啱啱嗰啲嘅外星人啦，或者唔同嘅記載咧，佢哋都提出一個宗旨嘅啫，就係善良、博愛、真善美啊！你係要突破咗你對物質嘅追求，反而係追求多啲內在啊、思維上嘅提升。因為其實即係啱啱都有講到仙女族星人啦，佢都係講話
要我哋人類如果再唔進化，再唔突破呢個三維嘅世界，我哋地球向緊四維進化呢，我哋就會種族大清洗㗎啦。所以而家多咗咁多唔同學派，中方西方都講緊你要 upgrade 自己啦，係咁 upgrade 自己。咁據佢哋嘅描述啦，係要去到地球有10% 嘅人覺醒咗啦，即係可能究竟佢知道要追求真善美啦，向自己自願向第4個維度進發呢，地球先有救嘅。咁但係10%即係講緊其實係8億人咯，要原來據説咧已經有唔少係高維度嘅人咧，願意自願落翻嚟地球，帶啲人上去，帶啲人幫手提升。咁呢個係西方嘅講法啊嘛。係啊，咁其實用翻佛教入邊嘅講法，咪就係道家慈航啊！我去到嗰個 level 啦，我唔需要再輪迴啦，但係我會選擇自己跳翻呢個輪迴嚟度化啲人。哇，好犀利喎！中西方都係同一個理念喎，真係。咁其實同我哋原本現今存在嘅宗教，要你導人向善，要做好事，係全部都係呢一樣。大家都係講緊地球以外嘅嘢啊嘛。係啊，下一集我哋就講佛教釋迦牟尼喺幾千年前就已經同我哋講緊地球以外嘅嘢嘅宇宙地圖係點啦。咁我哋就睇下一集完。拜拜。